Hello 啊，各位，咁就嗱，近排大家都知道點樣做 D-Link 5.0， D-Link 5.0點樣去安裝 Apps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用咗個方法，用 EasyFireTools 嘅方法，將個 EasyFireTools 裝咗落車機，喺車機嗰度做安裝啦。OK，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好多時啲朋友就會問：喂，你啲 Apps 邊度揾啊？或者係有啲咩 Apps 好安裝啊？咁如果唔想咁複雜，屋企 download 完擺喺手指插落去，再喺呢度試咧 file 揾翻個手指，咁跟住喺度安裝，有冇辦法永遠都喺車機做啊？其實咧，我諗到個方法咧，就啱啱試咗行得通嘅，所以想同大家再分享下。咁就用 EasyFireTools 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第一次喺手指嗰度 download 咗一個叫做 APK Pure 呢一個咧，就我哋平時喺網頁咧，如果揾啲 Apps 佢咪會用呢個彈出嚟嘅。咁我就諗咗用呢一個方法去做啦，係啦。咁首先我哋而家開咗個車機先啦，連咗 ADB 啦，確保連咗啦。跟住咧就用 EasyFireTools 啦，係啦。咁就裝一次呢個叫 APK Pure， 係啦。OK， 剔咗佢。好，咁安裝。咁呢個咧其實類似一個 store 咁嘅網頁啦，但係如果你用 APK Pure 呢一個 APK， 即係佢本身嘅 Apps 咧，佢其實有埋安裝功能喺車機嘅。咁當然啦 ，D-Link 5.0大家都知㗎啦，佢封鎖咗，所以我哋即使喺上面 download 任何嘢，佢都係裝唔到嘅，咁會 fail 嘅。咁我哋所以咧用呢個咧，我哋就當佢係一個下載嘅中心先啦。咁佢好處咧就可以將你嘅 file 擺咗喺一啲你指定嘅位置嘅，咁可以令到你揾 Apps 咧就方便啲啦。OK， 好啦，好，咁佢當然啲廣告我哋唔使理佢啦。嗱，記住，什麼 YouTube、什麼 Google 啊、咩 YouTube Music 嗰啲咧，點裝都用唔到噶啦，都係嗰句。大陸車機嗰啲同 Google 嗌咗交嘅，唔使用，唔使諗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咗去個版面就好多嘢可以 download 啦。咁但係第一件事做啲咩咧？就係我的 OK 跳過呢個版面，我的跟住咧就有個6個師母咁嘅公仔啦，即係設定啦。去翻呢一版，好啦，佢喺下載呢個位有下載後安裝選項，剔咗佢，從不安裝。OK， 好啦，下載位置呢度，咁你揀翻一個你中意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就篤我儲存位置第一個，係啦，咁啊記住佢個位置啦，係啊，記住呢度。OK，咁你跟住咧嚟翻呢度第一版。OK， 好啦。例如我去揾呢個 OK 讀香港天文台，好，佢有嘅，撳安裝，係啦，撳個安裝，其實就唔安裝，其實就下載。好啦，咁呢個安裝咧，佢係唔使理佢噶啦，可以完咗佢就停咗啦。咁好啦，咁我 download 咗嘅嘢咧。咁我就去翻 EasyFireTools， 係啦，全程冇用手指嘅，select file，跟住咧內建儲存空間，係啦，跟住咧就去 Android 啦、Data 啦，咁你就揾到 APK Pure 嘅呢個啦，跟住有個 file， 頭先有條 link 噶嘛，呢個，咁你就會揾到 download 咗個 file 喺度啦。咁頭先天文台篤選取。咁而家就喺車機入邊裝車機嘅嘢啦。好，完成咗啦。咁我做多個啦，係啦 ，Android 嘅 data 呢個讀，你做2、3次你會記得個位嘅，應該。今次就出行儀啦 ，OK。出行儀我唔知我哋個車機版本咧 support， 因為之前咧 D-Link 3.0嗰陣時得 Android 10咧，佢就話太舊唔俾玩，好裝好晒。
咁咪出翻去啦。跟住，你又見到多咗2個噶啦。譬如出人2啱啱裝咗嘅，好啦，我都想睇下得唔得。OK 喎，2個啦，確定啦，係啦。哦，都話唔得，咁出人2唔使用啦。咁話我哋個車機夠用，其實可能真係好夠。好，香港天文台 OK 同意，確定。一律允許，又話有新版本啦，係啦。OK，咁啊可以用到我的天文台啦。OK，好啦，咁第2個咧就係嗱，好多朋友咧就裝咗所謂車機版高德啦。佢話：喂，好多版本啊，邊隻好邊隻唔好？咁你裝個普通嘅正式版先啦，唔好理佢。咁好啦，咁有一樣嘢咧就係假設如果我入咗去高德，你記得你互聯咗之後咧，喺個手機入翻去高德嗰個手機版，喺手機車輛設置嗰度新增翻一架車，我的愛車係啦，呢度係啦，入翻去車機都 OK 嘅，是但呢個作啦，係啦，作乜都得嘅。BYD 668啦 ，OK 好，完成咗之後咧，你記得揀翻係純電，記得係揀純電。好啦，保留你其實喺手機做咧先最好嘅，咁呢度做都做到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裝咗之後，假設我要去廣州森林海，好，咁我去森林海溫泉度啦。佢話喂，好玩啊，有細路仔帶，記得帶小朋友去啦呢個 OK。佢130幾公里嘅，篤好，咁有條路線啦，係啦，咁啊好遠啦。咁你去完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差唔多到咧，如果你 set 咗純電咧，佢就會喺條路線彈咗出嚟停車位，跟住咧就會有充電站。咁你亦都見到呢度本身已經多咗個充電站嘅，係啦。咁變咗咧，你可以睇到佢沿途邊度有充電，係咪？咁呢啲咧佢就話俾你聽，即係當然我行唔到呢度啦，邊度咁勁啊？咁呢度亦都好多充電站啦，所以純電咧就會好好噶啦，出咗嚟。你已駛入減趕山路。好啦，咁另外咧有機會你播音樂同佢唔同步嘅，又或者咦點解我嗰個 download 個高德係冇聲嘅？咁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入翻嚟呢度，係啦，所有高德車機版都係咁噶啦。咁就撳播報啦，呢個係啦，但係唔係就咁撳，係啦，篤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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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似我 ADB 咁，佢又就係咗聲音調試版面嘅。咁有個嘅聲音通道，咁呢啲咩嚟咧？其實你架車嘅喇叭每一個就係一個 channel，OK？咁你撳咧，你就會見到咧佢啲聲會邊度走，同埋會唔會撞到個撞到嗰個叫做你播緊歌咁樣咯。咁你可以播住歌嚟試嘅，係啦。你會見到撳咦某啲人冇反應嘅喎，咁佢就係冇嗰個聲度喺度。聲音探索已應用。聲音探索已應用。11或者4，咁你會見到4啲聲喺前面好細聲嘅。咁我當試下呢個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就開翻大試下得唔得先？係啦。聲音探索已應用。咁而家個喇叭啲聲咧就出咗嚟呢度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你睇下會唔會同你嗰個叫做聽歌嗰度可能有衝突喎？咁樣係啦。咁我而家翻返去高德啦，係啦，應該係呢個係啦。聲音探索已應用。嗱，呢個咧就變咗啲聲喺度出，跟住就唔會影響個導航，亦都唔影響個音樂啦。咁我試下而家去翻西藏先啦，係。圖
途經限行路段，請合理安排出行。全程3472公里，大概需要2天37分。向右前方行駛，然後100米轉直行，即將紅燈。嗱，咁呢啲聲就永遠喺度。咁呢度咧亦都唔影響咗其他乘客去無啦啦要聽你嗰個導航啦，就可以咁樣玩。咁就最緊要係連到你嗰個連到個手機啦，係啦，入翻個車牌啦，最好入翻你架車嘅 data 啦。咁我覺得就唔錯嘅，係啦。咁離線數記得 download 翻有需要噶啦，譬如你真係玩廣東省嘅，咁啊全部開始 download 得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今日咁啊介紹喺車機度裝 Apps 同埋解決呢個高德嘅問題咧，就係呢個方法啦。大家睇下有冇用啦〜